雪糕，咁你大你都好中意去 Japan 啊？係啊。最中意去 Japan 邊度啊？日本。係咯，去邊度啊？去 Japan，去日本嘅邊度啊？你想？去日本嘅日本啊。日本嘅日本，日本好多地方噶嘛，仲有邊度去過啊？我哋去過邊度啊？Tokyo，仲有福岡係咪啊？仲有一個地方係咪你最中意啊？係啊。係邊個地方最中意啊？日本邊個地方啊？好高嘅咧，係咪好高啊？嗰度好高嘅叫咩啊？富士山。係最中意係咪富士山㗎？係啊。哦。我嗰度有富士山。我哋喺嗰度有冇去？係咪有睇到呢個咩？去揸車入去睇動物，係咪？記唔記得？係咪入去睇動物啊？睇咗咩動物啊？記唔記得？係睇咗牛動物。牛，仲有咧？有好長個鼻嗰個係咩嚟㗎？睇咗 elephant 動物。係喎。仲有哇嗰個係咩啊？好驚嗰個啊！好驚嗰個啊？係啊。咩嚟㗎？好驚嗰個你係叫知唔知叫咩名？係叫咩啊？ Tiger。仲有lion。人唔驚啊？我拉人唔驚啊！你反而拉人係咪好可愛啊？係啊。點解叫佢可愛嘅？你覺得佢？係啊。點解你覺得佢可愛嘅？好愛啊！因為佢好多頭髮嘅喎，記唔記得啊？好多頭髮又好愛啊！好可愛啊！即係你驚 Tiger 就唔驚 lion 啊？哦。仲有啲乜嘢見到啊？我哋仲有冇見到好長條頸嗰個咩嚟㗎？有冇見到好長條頸嗰個係咩啊？係。Giraffe。哇！唔驚 Giraffe 啊！驚 Giraffe 計啊！Giraffe 係食草草㗎嘛？係啊。跟住 Panda 咧 Panda 係食咩啊？係食咩樹葉嘅，多樹食樹葉嘅。仲有咩食㗎？佢嗰啲好長綠色嗰啲一支支係咩啊？係。唔係樹葉嚟㗎，係咩啊？嗰啲叫做bamboo 係咪啊？係啊。佢食竹枝嘅，佢都中意啊。竹枝啊！係喎，竹枝嘅佢中意食。竹枝。係啊 ，rabbit 食咩咁樣？食嚟食carrot。carrot。玲玲食咩㗎？食魚。食魚啊！玲玲，哎呀，係好耐冇買魚俾玲玲食啦，爸爸都。有靚靚個，有靚個。好可愛㗎嘛，玲玲嘅樣。點解黐咗靚靚嗰個？因為爸爸好中意玲玲咧，所以就會擺玲玲個樣喺度咯。係。哎呀！真龍就係 rabbit